貴啊，唔得喎大佬。晚餐就係喺呢個 Popper buffet 度提供。你哋嘅 day one 啦，我嘅唔知 day 幾多啦。多幾錢？跟住我哋今日就已經係同我啲屋企人，再加男朋友嘅旅行團啦。Flashback 喺嗰度喎，嗰度七仔喎。Thank you. Room service 係咪你需要嘅話？咁好簡單同大家介紹下呢間酒店先。呢間酒店呢就叫做曼谷通羅叔之橋套房酒店啊。咁呢度嘅價錢呢，大約就700蚊一晚到嘅。咁你見其實佢設施都好完善啦，有洗衣機啊、雪櫃啊、微波爐咁樣。咁有呢啲嘢都真係非常方便嘅。咁你喺樓下七仔買完嘢食咁樣，你即刻叮嚟食呢，又係好方便。咁另外啦，就我屋企人就講咗我哋係生日，跟住就整咗呢啲毛巾嘅公仔啊。咁另外啦，咁我哋都有試去其他設施嘅。咁唔知邊日嘅朝頭早我哋就去咗個泳池，咁就非常之靚啊！另外幾特別嘅係呢間酒店，佢都有溫泉，都好舒服啦，同埋佢沖涼嘅位置都充足嘅。我哋而家就出發去呢個水上市場，即係叫美宮鐵道乜乜咁樣。我哋啱啱好快喺個酒店度攞咗啲早餐嚟食，啲乾脆飯俾大家睇啦。好啦，呢一度係啦，咁我哋揾咩啊？揾餐廳喺度行嘅。呢個頭嚟嘅。呢度都有嗰啲大笨象褲，呢度都幾靚，好多泰國嘅嘢啦，泰國 handmade 嘅東西啊，泰國傳統嘅嘢都有得賣。呢啲都可以喺度買下啲泰國嘅手信啊！大笨象褲啦，呢啲都可以買下啲喺度。係啊。有少少係嘅咩？即係旅客。Hello， 我哋而家等緊就喺餐廳度等緊架車過嚟，可以直接坐喺度睇到架車啦，可以喺度嗌下嘢食同埋去個廁所先。勁多芒果，呢個芒果糯米飯。我啲芒果睇落係好新鮮啊！天啊！我試下先。一再買咯。好啦，芒果糯米飯。係而家係已經開始有啲躁動啦。而家應該11點幾左右，有呢架火車經過，啲人係準備衝晒出去嘅。好食。
試下呢個冬陰功麵先。會係偏酸，但係食得好味。等你試下先。你做咩嘅？點解你？係咪好好飲咩？好好飲啦！佢話我太茶，好唔好飲咩？假！你錯晒樣而家喺度。飲乜大假你？有邊面靚啲，有邊面靚啲？係咯，好好飲啊！我個情況都幾誇張，佢哋已經係其實出去，同埋有啲檔嗰啲帳篷已經收㗎。最前咧就應該咧就俾我入去慢慢入去嘅，有射白頭咁樣㗎，唔係人搶啊！係，即係就話我哋消費咗就得有職員會幫我哋霸翻啲位啦，幫我哋開路。好，我哋而家出發，睇下出邊個情況點樣先。哇，已經係個門口已經滿到，跟住而家佢就幫我哋開緊路啊。Hello, 8%咪呢？我攞對個啦。Okay. 哇，一片混都亂。攝到入嚟。咩啲市民俾錢大佬？而家情況都幾緊張。我睇唔到啊！我嘅收檔都開始人山人海，邊人嗰邊啊？好似呢邊。幾有趣，幾好體驗，大家可以試試啦。同埋最緊要喺呢度食嘢咧，佢會幫你開路，唔使咁辛苦同人哋逼咯。好嘈啦，陣間要講。我哋而家就係啱啱去完呢個義工鐵道市場，睇完呢個火車啦，即刻 call 車就去安柏雅水上市場。咁我哋休息一陣先，到咗就同大家得啖水。哇！呢個就搭船體驗啊！OK。哎呀！謝謝，耶！開始啦 ，Let's go！ 我哋應該坐。拜拜。拜拜。仲有人幫我哋影相添啊！應該最後都係要你。我點解熬下咁嚴重嘅熬得？哇！係咪救生衣啊你？你唔識游水㗎喎？係啊。哇！拱啊！你幫我影下後邊個師兄，你小心啲啊！得住啊！你唔好跌落個水度啊！哇！去馬！嗨！哇！加速啊開始！哇！好靚啊！哇！你試下分隻手出嚟。想攞手機影。
鬥手啊！可能左邊冇乜位啩？我當不住佢哋咁樣整㗎嘛。哎呦！大啲，可愛的狗狗，Hello 狗狗 ，Hello，Hello，好靚啊啲畫都係。哇 ，Birkin 都有啊！哇 ，LV。哦。Thank you。If you want you like have more design for souvenir Thailand. You like the sunglass for the sunglasses, for the earring, for the backpack, for the elephant, for the my family I painting. Yeah. 哇！No 特別。有冇啖嘅嘢？突然間要我哋戴 safety jacket，safety jacket。我0至100。我已經準備好啦。地板有。係咪去啦要？佢係咪留翻啲距離？哇！跟住喺門口有人兜售呢個300匹啊，本身呢媽咪話應該講200匹，但係咧最後咧因為佢話250匹，跟住我話 OK， 跟住最後240匹成交，都幾靚啊，我覺得。呢邊咧就有冷氣，佢呢邊有得嗰邊坐就室外。其實呢啲都幾正咯。And matcha beauty, and matcha hand light, and chocolate cook, peach and lychee smoothie, and lychee soda, and chocolate matcha. And then spaghetti carbonara. And then the other green tea. And matcha one. Go on the home. 哎呦！哎呀！哎呦，話好靚喎！哇！唔係啊，唔得喎，大佬。可唔可以咁樣呢張啊？點樣？咁樣 OK。幾專業啊！哇！青春冇啦，大佬，穩陣。
似幾好食。哇！大家5顏6色啊！我想咁衰啊，咁簡單。好飲喎。哦。 Ice water。好貴喎。好熱啊！再睇睇 OK。又係靚咯，得個。咁又飯都 OK。沙賓啊，好食。雞肉超好食。係。豬肉都好食。好正。你飲好好飲。我哋今日嘅晚餐就係喺呢個 Copper Buffet 度食啦。咁呢度都好似好出名啦，好似好多人都話必試啊。咁呢邊就其實係直接可以睇個 menu 或者 scan 個 QR code 就呢邊直接嗌你想食嘅咩啦。咁講翻你個台號呢，佢就會直接送啲嘢食去你個位度啦。跟住佢好多個位都可以嗌嘢食，咁可以睇翻個 menu。I get one of these. Thank you. 呢邊就係熟食區啦，都好似幾好食，但係我哋冇嗌太多啦。呢邊就咁呢度就有嗰個薯麵啦，可以睇下佢整得幾好食。佢淋啲湯在個生牛肉度，幾好食啊！呢隻都。我而家攞嘢飲，有呢堆嘢揀。QR code 你就可以 scan 睇 menu。係你要轉嘢。另外一邊係咪？好濃喎。香燈嚟喎。有人炒飯。呢個 OK 啊，有少少前菜嘅感覺。好食，酸酸味味。我睇落好似好食喎。試下呢個先。哦，呢個包好似有啲腍得滯，明少少腍腍地嗰啲。係咩嚟㗎？佢都三文魚嚟嘅。會牛角包紅湯。和牛壽司啊，勁大個。心太軟都嗌咗啦。羊架。試下湯先。佢好 creamy 啊！好濃嘅，你要唔要試下？我覺得你試2啖就夠咯。佢好食係好食嘅，好食啊！我個包好長，夠和牛。可以分唔辣，因為好好飲。唔夠熱，啱啱得出嚟㗎啦已經，佢全部都擺喺度。我覺得呢個好香喎。包好好食，包好味，我覺得味咁呢個係我想中嘅好食，好透，凍得滯啊，冇乜味喎，同埋凍又凍又薄，三文魚係幾好食，好食啊三文魚，好食啊。試下個雪粉先，好似幾好食。好甜啊，好濃，好出啊！佢好濃味喎。
地嘅啫。你唔使飲個湯啊。是的，我都話飽咯。佢好濃嘅味道，酸酸辣辣，幾好食喎。好食啊！嗰時又好食喎。嗯，羊架，半個鐘頭已經打柴啦。真啊，一個鐘搞掂啦，其實都 OK 嘅，我覺得比較俾大嚿你試下。我係 medium 咯，覺得抵啊！呢個得㗎，係啊，好熟。O 唔 OK 啊？麻麻地喎。你都加埋個牛脷啊！最差我嗰嚿牛脷，我話俾你真係係咩頭先嚟，哇唔好牛脷，牛脷好食喎，唔係話我都好笨㗎，唔知係咪俾咗邊個？係咩？我嗰個好好食喎。好，跟住到呢個神大丸，哇，好正呢個。但係 overall 啲肉就盡量嗌翻生。大節作過咩啊？好食，呢個辛辣丸好食。佢個超熱熱地喎，半個就啱啱好咯，一個有我覺得少太多。加雪糕好啊。都好食喎，好好食，佢好熱啊，真係又熱又好食。你落咗花烤肉，但係去邊度即係咩咩綠茶炒？一落有啲實，個味有啲麻麻地，花烤肉麻麻地。呢度都可以揀唔同嘅味啦。好，你介紹下呢兩個咩味？呢個雲呢拿。一個海鹽，一個呢拿。嗯，但係你呢個雲呢拿同我個雲呢拿有啲唔同嘅。呢拿啊，呢兩個都幾好食。呢個咧就係黑松露士多啤梨，然後又係類似雲呢拿，因為嗰個係抹茶。我覺得雲呢拿好食。黑松露呢個可以試下咯，但係我覺得有啲鹹，有啲奇怪，你試下。係咪啊？好大陣。黑松露味咯，即係佢就唔係好士多啤梨啦。好。哇！哇！生日啊！我哋兩個咯。哇 ！Thank you！ 唱得㗎，真係唱得㗎。兩個。唔係兩個真係點晒啦？好啦，好嘢！身體健康。身體健康。多謝晒。